Mix 台啲朋友大家好，我係 Link 香港人，香精公司嘅品香師。咁碗仔翅啦，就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啦。細個嗰陣時放學啦，就喺街邊食一碗，感覺就好滿足啊。碗仔翅嘅精髓啦，就好家常嘅。今日我就會揀啲雞胸肉啦，同埋啲豬肉兩種食材，咁就增加唔同嘅口感啦。肉咧就加水、加薑、加葱啦，就煮熟啦。起鵝嗰陣時咧，就我會擺喺凍水、冰水裏邊咧，就浸一陣間，然之後再擦絲，咁樣嘅肉質啦就會緊緻啲嘅。花菇同埋木耳咧就洗乾淨啦，咁用溫水浸軟啦。咁就切成絲啦。木耳咧，我就中意用啲雲耳，咁就脆啲，好味啲嘅。粉絲咧都係用凍水浸軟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剪成細段啦。咁量就唔使太多。倒入去高湯啦，同埋浸香菇啲水啦。高湯咧，其實就可以用啲罐頭雞湯去替代嘅。咁加入頭先準備好啲材料啦，煮滾啦。咁加入啲豉油啦，調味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校晒火啦。咁而家我哋會用個馬蹄粉整個芡，咁個湯咧就會滑啲嘅，好味啲嚇。邊倒咧你就要慢啲，慢慢校，咁就唔好太稀，咁又唔可以太濃啦嚇。我哋就會將啲蛋液就慢慢倒入，攪拌成一個蛋絲啦。咁呢碗嘅碗仔翅咧就做好咗啦。咁起鑊咧，我哋倒入去個碗裏邊啦，你可以根據個人嘅喜好啦，就加啲麻油啦、白胡椒粉啦，或者係啲大紅嘅浙草啦，好好味。其實咧之前酒家咧，佢哋做碗仔翅咧係用到真嘅。但係當然就係啲翅頭翅尾啦，咁我會做碗仔翅啦，係啦。但係後期咧，其實發展成一個平民嘅街邊嘅美食啦。咁佢哋一般其實係用啲粉絲啊，或者係啲素魚翅啦，其實係要嗰個口感咯，又價錢又平啦。我哋今日咧就用咗啲新鮮嘅雞肉啦，同埋豬肉。但係咧舊陣時咧，啲家庭主婦啊，煲完湯啊，啲湯渣啦，又唔想浪費啦。咁佢哋其實咧可以再加工嘅，即係 recycle 一下啦，將啲即係啲肉渣啦，將佢拆絲啦，然之後加啲其他啲材料啦，咁又可以煮一碗湯啦，即係好似碗仔翅咁樣嘅啦，咁又可以食一餐咯。咁我自己中意咧就係兩種唔同嘅肉啦，咁出嚟啲效果會好啲啦，所以我今日用咗啲豬肉同埋雞肉啦，兩種絲配合啦。另外一個更加有趣嘅嘢咧，其實就話其實就好似我哋炒飯咁樣啦，其實係隔夜會好啲嘅，你擺落去雪櫃，第二日再嚟煮過啦，咁啲肉啦會緊實啲嘅，就好味啲嘅。但係我今日咧就快啦，所以我就用咗啲冰水浸一浸先，係咁樣啦。煮菜咧其實好個人嘅，咁咧其實你可以隨心所欲咯。咁你可以比較高檔啲嘅，咁你可以用啲瑤柱絲啊，或者係啲筍絲啊，都好好味嘅喎，睇你個人咯。你中意加啲咩嘢都得㗎。